今日係月子中心嘅第7日，一早起身都係習慣去咗睇咗媽 B 先，然後就返嚟食個豐富早餐，跟住就百無聊賴睇下今日食乜餸。我食咗3餐，而我先生都未起身食1餐，所以月子中心真係增肥之旅。大家估下喺度做緊咩？除咗瞓覺之外，其實好多嘢做㗎。試完早2日咧，我同中醫師講咧，因為我背脊有少少痛，咁咧呢個痛咧，其實喺我懷孕嘅時候已經開始㗎啦。因為我陀雙胞胎嘅時候咧，佢所承受嘅重量啦，甚至個肚皮個拉張嗰個大細都比單一個 BB 大好多，咁所以咧令到嗰個背痛、腰背痛更加嚴重。咁我開頭諗住生完 BB 嘅情況應該會好轉啦，點知到依家都依然個背脊依然會痛喎。咁我同咗醫生講，咁佢醫生安排個中醫師咧就每日拎呢盞燈過嚟，咁啊喺度曬緊我背，係咪曬緊？係啦，即係熱緊我背脊。咁希望個痛症可以舒緩嘅。咁中醫師都有講㗎，如果舒緩唔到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即係要用針灸嘅方法啦。咁但係對我嚟講，我好驚吉針嘅，因為啦，即係所有啲媽咪咧生 BB 都會吉中痘嗰啲咧，有啲針口仲喺度，然後啲手啊抽血都已經啪啪見到針。咁所以希望呢幾日可以好返啦，大家都唔使太擔心，即係一切都安好。曬完燈，醫師就拎走返盞燈啦。之後一眾香港龍貓朋友都嚟咗探 BB 啊。回想起由養龍貓開始，至到我第一胎孖女出世，到依家今胎孖仔出世，我哋眨下眼原來識咗10幾年㗎啦。好開心，我哋過時過節都會一齊慶祝，希望我哋友誼永固。多謝你哋特登帶嚟嘅美食啊！